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就係畫呢個牌子嘅比卡超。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我叫何星辰，Dan，我係18號。我哋準備開始啦，3、2、1，Go！唔記得咗我啊！咁我而家呢就係畫一隻貓啦，但係唔係我呢就係想畫一個好似 Kurumi 啦。咁你想唔想睇想畫成點啊？想唔想啊？你哋肯定想啦。咁你睇下上幅畫。係啊，細佬係畫緊個比卡超喺度瞓覺啊，所以咧係咪好得意咧？係啊，就喺度瞓覺。所以咧我咧而家畫 Kurumi， 所以咧一陣間我會再見。同埋我係用平板。我哋畫大啲。我而家愛攞顏色筆試。好啦，所以咧，我咧就係用平板嗰啲筆咧喺度畫嘅，因為紙先可以用鉛筆，但係我平板用手指唔夠方便啊，所以對唔住，所以我就要用呢支啦，因為呢支就係平板嘅鉛筆咯。成日差唔多都畫完咁樣噶啦。係啊。記得要 like the channel and subscribe 啊！撳個單丁位。太似啦你張。撳個單丁位，你就係 subscribe 咗噶啦。所以撳個單丁。繼續 back to the video。I just pick。我攞咗黃
藍色同紅色，所以我就開始畫啦。攞再多一格顏色筆先。好啦，你哋係咪好中意我哋嘅 video？ 如果你中意，你就可以撳叮叮。同埋我咁耐都未俾你睇，就係因為我想畫完先。係啦，所以我就伸個支筆過嚟，因為呢支就係手而家要嗰支，所以 back to the video。而家咧應該就唔會跌嘅。Back to the video. Like this channel and subscribe. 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好想你單丁，我驚你冇單丁，我哋就唔夠 video。我見到有一個人 like 啊，佢話 sister is the best。我頭髮短咗係因為我琴晚剪完頭髮你。你有冇發覺我頭髮短咗咧？有冇？想唔想睇我個 curly？First 你要全部睇緊嘅人係要 like and subscribe，
俾我幅畫嚟睇，所以咁單啲。